各位啊，这个消息啊来自咧以色列自己本身啊 ，The Jerusalem Post 啊，耶路撒冷邮报，咁啊就发表咧就系已经系三年前啦，咁啊就喺2021年嘅10月20号，咁啊个题目就相当令人震惊啊，100%嘅外国农业工人啦，即系入去入边帮手做农业嘅，全部咧都系俾人性侵过。咁啊，佢总共都访问咗654个泰国嘅外劳啊，入嚟做农业嘅，咁所以呢啲系属于低级工人啦。咁啊，但系全部咧都系被性侵过，呢度发生喺以色列噶。咁啊，唉，我真系，我就有一个 Special Committee on Foreign Workers 啊，就话咧所有嘅泰国籍嘅外国工人喺以色列嘅农业上面做嘢，都受过不同程度嘅性侵，当佢哋做紧嘢嗰阵时。琴日已经同大家讲过啦，就以色列嗰啲军人就鸡奸一个囚犯，咁啊要控诉佢哋，咁啊就以色列已经有61%嘅受访者唔话认为唔应该控诉佢哋，而呢度咧，就见到哇100%啊！呢一种咁嘅强奸嘅心态，唔系啱啱先发生嘅，亦都唔系净系针对咧巴勒斯坦人。呢个针对紧泰国籍嘅外国外劳，咁啊发生喺2021年嘅报告，而且仲可以系佢自己。嘅報章嗱，呢個唔係話外國嘅媒體抹黑佢哋啊，呢個係佢哋自己嘅報章 ，The Jerusalem Post 係放出嚟噶。佢哋好似報咗之後，哦，然後咧冇然後嘅喎，年復一年。一件又一件，不停咁样发生。呢、这个民族到底系点嘅咧？呢、这个民族到底有冇同理心咧？我真系。好愤怒，但系亦都好无奈。这个所谓嘅神选嘅民族，人类啲劣根性，好似俾呢个民族牵连到淋漓尽致。是什么会导致这样呢？不明白，真的不明白。有朋友如果知道为什么的话就留言吧。